拉美先生堅持出席聽日國際龍舟邀請賽做嘉賓。唔係嘛？你有冇同佢講過好危險㗎？我問過你嘅，你話你着呢科㗎嘛？你支手槍9mm好勁，而且咁近開槍，子彈前速都未有，實唔會有事嘅。不過我知道係會好痛。我揾個枕頭執住你嘅死人頭，窩你幾錘你都唔會死㗎。你隊長呢排係咪拍緊拖啊？係啊，原來嗰個咧係隊長嘅夢中女神嚟嘅。你又話約咗個傻仔嚟呢度嘅，人呢？聲 Hello。喂，早晨。哇，班人靚背啊！哇，咁梗係 Betty 哥。喂 ，Rachel，邊個送俾你嘅啫？唔知喎，快睇下。咦，阿丁，真係阿丁？睇過。切，原來咪送俾你㗎，送俾 Madam 㗎。你係咪肯定先？Madam，有人送一盒朱古力俾你啊！唔該。應該同其他人分咗佢啊。哦，好啊。又係 Madam 啲忠實 fans 送㗎，不過唔緊要，我都開心咗2分鐘。你唔恨得咁多㗎啦，分朱古力啊！幫你分埋佢啦。喂，你睇下 Madam 啲魅力啊，幾勁啊！一出招就殺死晒所有人。我就係咁樣啊，先擔心個傻仔啊。你講個窩釘強啊？唔係喎，我幾時得閒唔理佢啊？仲扮嘢？你有死人樣啊！唔通啊？你擔心養常咩？你唔都有擔心 Madam 嘅咩？切！查實你使乜話要憂啊？再過一個橋啫嘛，又唔係騙財。男人啊，唔驚騙色嘅。哇，而家欺騙感情啊，你估少嘢啊？好 hurt 㗎！你知唔知幾多人啊為情自殺啊？切！有乜大不了啫？呢啲咁嘅嘢啊，年終做唔少啦。你點同啊？你冷血㗎嘛？你睇窩釘強嗰個樣啊，沙沙講講，30幾歲人啊，你幫佢自殺啦？呢啲話唔埋㗎，好似一次啊！查實啦，佢得嗰個0禮拜感情啫嘛，有都幾 hurt 啫。總之咧，等 Madam 甩眼之後，其他嘢咧自然有辦法解決㗎啦。我係覺得咁樣做有啲唔好妥。阿花，你睇下份資料啱唔啱Madam？哦。OK， 我聽晚帶埋佢落嚟，咁你咪即管試下佢咯。No problem。你願賭服輸啊吓，係咁啦，拜拜。花，嚇？有事啊？我冇啊。Brian 叫我攞份料俾你，睇下有冇用啫嘛。哦，我一陣間睇啊。 Madam 啊，喂，你等陣先啊。你揾我有事啊？冇嘢啦，我翻出去先。係啊，咁緊張，做咩聽晚一定要到啫？嚇，見家長啊！
係啦，知啦，8點鐘啊嘛，一定到啦。喂，記得啊，聽朝要一齊食早餐，好冇？你見到啊？哎呀，唔怕啦，看更加冇望住啊嘛，呢度冇人。你唔知看更死呢嘅咩？唔係嘛？望過嚟啦！我今日拖佢3次咋3次唔夠咩？上次出街拖咗你5次啦。 No 啊！抱抱啊！哇！有冇衝到啊？係啊，好啦，唔好講咁夜啦，我都唔想收線喎，不過我驚你聽日咧個黑眼圈好犀利，唔靚女啊。好啦 ，OK， 拜拜，拜拜。唉，慘啊！我真係唔啱，心怕情多唔美人，我真係唔啱。Oh baby。哇，使唔使咁後擒啊？返屋企都未遲啦。唉，快脆！哇！堅啊！誒，哇！你兩個都算孤寒啊，開房錢都慳返。乜咁啱嘅？一齊返啊！咪馬啦！咩啊？你嗰個想黐住佢嘅咩？我冇咁霸道啊，連啲都唔俾人答。係啊！做乜鬼嘢啊？收咗間頭，睬得傻！上次你話你個 friend 想拍拖，唔想俾人知係咪你？梗係唔係啦，我都唔知幾想啊！如果係啊，我啊一定上通街啦，係咪？係咩？睇你個樣春風滿面，仲唔係愛情之人？你傻傻地嘅，你知我中意 Bowie， 但係你知 Bowie 唔中意我啊嘛？問多你一次，係咪你？唉，我都話啦，唔好再講咯，唔好再提我啲傷心事啊！好彩你追唔到 Bowie 啫，如果唔係真係恨錯難返。咩恨錯難返啊？你平時咧，你唔好以為啊，阿 Bowie 密密實實咁樣啊呃你嘅啫。你講乜嘢啊？有冇聽過尖沙咀木村拓哉？乜水嚟㗎？呢條友啊真係啊，唔姣唔嗲唔當佢又唔追嗰個咯。Bowie 就係咁樣俾佢追咗咯。你講乜嘢啊？咩？你收錯風啫！收風啊！我親眼睇到噶。Bowie 平時咧好似扮晒玉女咁樣，但係一見到佢咧，哇！啲嗲公出晒嚟，係咁冧佢啊！阿木村歌前木村歌後喺側邊聽到，痹晒啊！你知唔知啊？唉，真係眼冤！我知你唔信噶啦，你唔信問下人啦，好多人都知噶啦。唉，雖然我係直接啲，但係我都係唔想你衰啫。好啦。見係咁，出去攞2罐啤酒嚟同佢懟下佢。尖沙咀木村拓哉。哎呀，又多個啦！咩啊？又多個為情自殺啊！你睇下。喂，唔係啦，不如同阿 Dan 講。咁啊，等佢死咗條心，咁佢咪唔會咁 hurt 咯，係嘛？唉，都唔爭咗幾日啦。唔係啦，有計，我哋一於坦白咁同佢講，然後叫佢幫手做場戲俾阿楊 Sir 睇，咁啊又幫到 Madam，咁佢又冇事咯。你咪添啊！如果唔肯咁點啊？就算肯啊，俾佢知道冇效果啦。到時等人穿咗 Madam 咪難甩身啊！但係咁樣真係好慘噶嘛！哎呀，點啊？點解可以幫到 Madam 而佢又唔會咁 hurt 㗎？唉，我一早就話你啦，對個窩釘強如情未了，你睇你個樣。點啊？嚇？咁係咪一場隔離論射唔使幫啊？唔睇住人死啊？嚇？
仲死撐，仲死撐。唉，不過我明嘅，你啲戀愛經驗咁淺，俾咗出去嘅感情邊有咁容易收翻嘅？放心啦 ，Madam 就話過借完佢個橋咧就會劈嘅。到時如果你仲有 feel 嘅，咪執翻佢咯。話唔定我大受打擊，重投你個懷抱添喎。你講完未啊？九唔搭八咁，我費事同你講啊！咪攞嚟睇。我先唔同你講，我廁所。哇！你又唔閂門，有冇搞錯？點啊？ Bowie 咧？廁所咯。喂，我啱啦。你有冇少少時間？我有少少嘢想同你講。啱啦，你都有冇少少時間？我有好多嘢同你講噶。咩啊？快脆咧，同翻佢以前嘅女朋友行埋一齊啊！咩女朋友啊？中環松隆子。咩中環松隆子啊？唉，總之佢以前嘅女朋友就叫做中環松隆子咯。咁啊點啊？咁啊大鑊啦！唉，係 ，hello，坐。點啊？呢個中環松隆子咧，專用佢嘅美色同埋懶斯文嘅外表咧，嚟欺騙無數嘅無知少男嘅，先呃佢感情，然後再呃埋佢啲錢，然後再一腳踢佢落火坑，叫佢做馬夫，盡毀前途，一生坎坷。真係。哇！啲咁嘅女人嘅咩？就係有咯，慘啊！你知唔知啊？好彩幾年前我已經救咗佢一次，喺火坑度救翻佢出嚟啊！點知今次松隆子用嘅藥力更加重咗，搞到阿翠翠咧冇晒心機，晚晚飲酒飲到好夜都唔返，冇心機做嘢，不特止仲冇心機讀書，你話點算啊？咁都冇辦法噶喎，咁不如報警啦！嚇？報警又唔得，太刺激啦！不如咁啦，你勸下佢，唔好再同呢啲女仔喺埋一齊啦。唔知頭唔知路好難勸喎。蚊，好大隻蚊啊！係好多蚊，哇！靜啲啊！電話響啊！好多蚊啊！好多蚊啊！喂，啱啦，我正想揾你啊！我邊啊？揾人小姐啊！開心嘅你都對得我住啦！有你先講。有咪有？嚇？邊個係尖沙咀木村拓哉啊？我都未問你啊，邊個中環松隆子啊？講，你好啊，一腳踏兩船，成個男朋友喺度都周圍去冧仔。我幾時有去過啊？有咩證據啊？揾我？冇話成日扮衫 cutie，嗲聲嗲氣咁，唔係想冧仔，想做咩啊？你好過分啊嚇！落人先告狀。嗱，抵唔死唔認啊啦，唔認啊啦，唔認拍拖啦。唔係喎，好似嗌交喎。喂，鬼叫佢兩個鬼鬼祟祟拍拖唔整蠱下佢點得啊？哦，頭先你話快脆同翻個舊女友一齊，你係作㗎？唉，我只係我仲話Bowie一腳踏兩船啦。你點會攞啲咁嘅嘢嚟玩㗎？你睇下出事啦！玩咩笑？你睇係幾好笑，幾好笑。一個有風流啦！你話你自己啊？全世界男人都係卑鄙㗎！對啲女人卑鄙。冇咩？未見過人嗌交啊！隔離滿晒啦，下家。你啊，成日話好專啊！會有事咧，喂，喐手喎！唔打快脆唔打女人嘅 OK。但係不如報警攞 A 㗎。差唔多，出去。做咩？出去睇真人 show 啦。喂，係咪人嚟㗎？你冇品又冇 taste 啊，成日當我傻仔咁。至冇品該係你啊，當我傻婆。好彩隊長話俾我聽咋，如果唔係仲傻下。好彩你老友話俾我知啫，如果唔係，咪住。隊長話俾你知。係啊。隊長定係丁？係啊。哎呀，冇嘢睇啦！哎呀，精彩啊！你都死人嘢搞鬼原來。鬼叫你哋收埋啊，拍拖人。喂，真係俾你累死啊！玩。好彩我兩個夠精靈咋。你快啲補翻啲唇膏啦，甩晒入嘴度。你而家咧識笑哈哈啦，我睇下你之後俾 Madam 玩嗰陣時仲笑唔笑？唔好擺咩揼啲嘢出嚟啊！條橋唔係一個。喂，講咩啊？咩過橋啊？關Madam咩事啊？
嚇？日日都係你啦，咁都要爆出嚟嘅。仲講喎，驚死人哋唔清楚咁樣啊嚇，係講晒出嚟喎。咁人哋驚你扭嘛。係咯係咯係咯，而家咪全部清楚晒啦，人哋。唉，你睇唔睇到頭先啊？佢塊面啊幾窿啊！放心啦，佢仲講到18個字嘅粗口啊，心肺功能都 OK 啦。唔係啦，你話咧，可唔可以過去睇下佢啦？睇乜鬼嘢啫？見到面又唔知講乜好，不如擔心下，點同乜咁交代仲好啦。死啦！一日最衰都係我啦。我明明控制住噶嘛，我個腦咧就唔好講，點不知我乜死人口忍唔到喎！咧，呢啲咪叫做非典型口腦不協調綜合症咯，冇得醫㗎。點啊？諗住食啲咩啊？是但。 Carlo， 咩事啊？有冇搞錯啊？你行到咁近搏懵啊想？道歉啊！黐線！喂 Dan 啊！男人講嘢，女人唔好出聲。你知唔知佢係我最中意嘅女人？你行到咁近，擺明就想搏懵。你唔尊重佢，即係唔尊重我，即刻道歉。費事睬你。喂 Dan， 晒搞錯啊！邊有啲咁嘅人㗎？我演技係咪進步咗好多？收唔收貨？到時我一樣可以喺你朋友面前演得更加投入，你一定 sure win。不過演得點好，我知我自己一定唔會攞到獎品。隊長，你冇嘢係嘛？再上睇電視。我唔好睇咁夜啦。喂，唔好意思喎，兄弟姊妹，我而家唔得閒聽你嘅電話，請你留低你嘅電話號碼。喂，你兩個知唔知今日 Madam 發生咩事啊？咩事啊？唔知喎，今日一翻嚟黑晒口面咁，跟住又叫咗 Eddie 入房講咗成粒鐘。你睇佢個樣啊，黑晒口面咁，計俾 Madam 省啦。你兩個今日小心啲啊！喂，係咪摩登強同阿 Madam 攤咗牌啊？唔知啊。哎呀死啦！摩登強就會話俾 Madam 知係我哋爆啦。哎呀，唔知咧。唔係啦，陣間 lunch 咧，我哋行快幾步。點解啊？唔驚撞到正咩 ？Madam 啊，實捉住嚟鬧咯。哇！你而家仲得閒諗呢啲咁嘅嘢㗎喎？諗下點補飛好過啦。Come in。Madam，sorry。Sorry，我講咗出嚟，我話咗俾阿 Dan 知，你利用佢撇樣相。哦，對唔住啊，冇事啊，放心。但係花，你覺唔覺得我利用阿 Dan 好過分啊？我不嬲都唔贊成㗎，咁樣做好 hurt 啫。雖然阿 Dan 份人沙沙滾，但係都有自尊心㗎嘛。我係咪講得太多？我今晚會揾阿 Jo 講清楚，遲啲再揾阿 Dan 道歉。
始終都冇理由連累啲無辜市民噶嘛。嚟咗。你嗰個男朋友咧 Jo 啊，我想同你講清楚一件事。其實咧，我唔好意思啊。我哋先做。呢位一定係楊 Sir， 我叫阿 Dan。其實我今日嚟嘅目的咧，就係希望同你講清楚。而家 Sam 已經係我現任女朋友，希望你唔好再犯條。你覺得自己襯得起咩 Jo 啊，係，我知我自己冇錢、冇樓、冇車、冇工人，但係我對阿 Sam 係100%嘅 true love。你夠我中意佢咩？我可以為佢犧牲一切嘅。係啊，燒相啊嘛，掟戒指啊嘛，搞離婚啊嘛。Give me a break！ 呢個世界有相底噶嘛，燒咗啊，你幫你唔會去衝過佢啊？啊，戒指掟咗可以買隻大嘅，離婚啊都可以復合啦。Anyway， 你自己結咗婚有老婆，啊，仲要出嚟搞三搞四，啊，冇誠信，你叫阿 Sam 以後點樣 trust 你啊？我知你搞邊科嘅，得一想而見一個追一個，你問清楚你自己。你搞咁多嘢都係希望滿足自己嘅慾念啫嘛！你問清楚你自己係咪真係想同阿 Sam 永遠喺埋一齊？如果係，點解你當初要同佢分手？But 我唔同，我係真心中意阿 Sam， 我肯定唔會掟戒指，唔會燒相，我肯定會同佢結婚。我希望可以同佢 forever 喺埋一齊，我肯定唔會同佢離婚。Even我係一個乜嘢都冇嘅泊車仔。By the way， 想維繫一段感情，最重要嘅就係尊重對方。問下你自己，有冇尊重過你老婆？有冇尊重過阿 Sam？Shall we go？ OK， 戲我做完啦 ，Game over。住！你明知係個 game 都仲幫我？可能呢啲叫體育精神啩？話明係 game， 我唔可以中途離場，當係我自己做一件好事咯。但係咁做冇獎㗎喎。無啦啦，我係泊車仔，點會有個靚女投懷送抱？係我自己傻嘅，唔通真係貪我泊車技術好？唔緊要，我係男人嚟㗎嘛，我唔怕蝕底嘅。如果冇咩，我走啦。有冇興趣再玩一次啊？我心血好少，我唔玩得第二次。咁唔玩啦，我哋認真。喂，幫我下手啦，大佬！嚟啦！搞咩啊？咁多嘢嘅，哇！有啤酒同汽水，乜今日牛波睇咩？係啊！你唔係諗住自隊啊？我陪咗你㗎，梗係唔係啦！哇！我知啦，你梗係想陪嗰鑊頂強借酒消愁啦。咁一個人啊，屈住好辛苦噶嘛。嗱，買啲酒俾佢，等佢懟冧咗自己，咁啊發泄晒出嚟，咪幾好啊！唉，其實單嘢都禍咗啦，要出事啊，晨早出咗事啦，你囉囉攣都冇用㗎。況且啊，
孤男寡女飲醉酒可以出事添啊！你講咩啊？冇，好心提醒你啫，或者有人都想出事啦。啊！你仲講喎？你仲講喎？佢翻嚟啦！喂！誒，家姐仲未瞓嘅？快脆！係啊。喂！咁夜啊你？係啊，今日補課咪晏咗咯。咁你攰唔攰啫？好攰啊！練兩嘢先啦。冇問題啦。快脆啊！你有冇你隊長消息啊？冇啊，打俾佢又冇人聽，佢又冇打俾我。你有冇搞錯啊你？係咪兄弟嚟㗎？咁人哋有事你唔擔心嘅咩？咁佢話唔使我理啊嘛。仲駁嘴喎！嗱嗱聲打個電話俾人啦！快啦！仲快啲！撳㗎嘛。又係留言啊！唉，花姐唔使擔心喎，隊長冇事嘅，我翻去先啦。喂，keep 住打啊！keep 住打咗幾次？早啲翻去瞓啦。你都係早啲瞓啊嚇！唉，好彩啊！今日冇人跳樓燒炭，好彩日頭咋，如果唔係夜晚撞到以為撞鬼啊！咁成晚冇瞓啊，係咁上下啦。你仲唔認有嘢？咩啊？冇嘢啊！你會為個男人犧牲咁大，連青春都唔顧啊！我驚我有咩三長兩短，折福折壽啫。可能心願。掂喎，仲以為啊單嘢冇硬㗎，咁都俾你搞翻掂。件事咧就已經解決咗啦。我今日開始正式同阿 Dan 喺埋一齊。恭喜晒你啊 Madam！ 咁咪好咯，我唔會折福折壽啦。恭喜晒喎，幾好啊！上車啦，車埋你哋啊！好啊 Madam， 行啦。呢年幾以嚟，連學文淨係打波睇書，一路都好守規矩，所以提早1個月放監。根據情報顯示，佢集團一路養尊處優，不過同中東不法分子一直保持聯絡。相信等佢出翻嚟之後，捲土重來。呢單 case 有新嘅進展。Eddie， 我哋啱啱同法國嘅國際刑警達成咗協議，佢哋會將上次幫連學文做軍火交易、穿針引線嘅人引導翻嚟香港。而呢一個人亦都表示願意轉做污點證人，幫我哋指證連學文。如果今次能夠成功叉住佢入罪嘅話，佢坐嘅唔係1年半年嘅監。如果大家想幫連學文做到大結局嘅話，咁就要好好保護呢個污點證人。OK？Yes sir。先生，架車喺嗰邊啊！先生，同我訂一紮花。係嘅，連生。早晨。哇！邊有咁大手筆啊？俾就係呢塊送俾你嘅喎，睇下邊個送嘅。阿 Ben 啊，不過係送俾 Madam 嘅喎。Madam， 呢塊送俾你㗎。俾我嘅？又係呢啲 fans 送嘅啦。係連學文。連學文？係喎，阿 Ben 咪即係連學文，做咩送翻嚟啊？佢究竟想點啊？咁即係話呢個 game 佢想繼續玩。你放心喎。幾時見過差人會驚賊㗎？幫我抌咗佢。好耐冇見啦，連生。Hey, Madam So，
即係有緣啦。咪講過我哋有機會再見面嘅，死咗。唔使客氣啦，我朋友喺嗰邊。係喎，收到你扎花，咁破費啊！哦，咪要你啲伙計日日夜夜咁跟住我跟出跟入，好辛苦啫。嗰扎花咪啲心意嚟咯。可惜我對花係敏感㗎，收到之後轉頭就抌咗啦。Sorry 喎。Too bad。啊，聽講你哋 CTU 揾咗我位舊朋友返香港。唔好意思啊 ，CTU 嘅事我絕對保密。不過你啱啱放翻出嚟，希望你有覺好瞓。多謝關心。不過呢個遊戲有排玩，你要有心理準備。Madam， Flora 好嘛？啊，應該係搖麗花沙展先至啱。唔該話俾佢知，我仲係好掛住佢。喂，阿啡色衫嗰個，張床單用咗2日㗎啦，揾人換換啦，有味啊！咩態度啊？家陣酒店咩？我屋企張床單啊，1個禮拜先換1次咋。算啦，一陣間打電話叫人換咪得咯。喂，仲有啊！行色衫嗰個，喂，嗰啲牛扒又唔係 medium，啲紅酒又唔 fruity，咁點飲啊？香港地啲紅酒牛扒係咁上下㗎啦，再唔啱咪斬隻雞，整啲燒肉啊、燒酒、元寶蠟燭香過你啊，好唔好啊？掂啊，花姐！對啲人啊，使乜勞氣啊？一味9唔搭8就得。Madam， 佢冇咩啊嘛？冇，又話要換床單，又話紅酒唔夠 fruity， 牛扒唔夠 medium 喎。Good， 你哋完成晒佢所有要求，咁就換間。嚟啊嚇！Yo, I want a girl who sports sneakers and jeans, trustworthy, loyal, who's down for the team. And overnight, smokers out of team. 小姐，呢啲 VCD 咧最遲聽日要還㗎啦，租咁多怕唔怕俾唔晒啊？你理我啊！20蚊係嘛？冇開燈啊！哦，原來2人世界，燭光晚餐。花姐，如果未食飯一齊食咯，好唔好啊？得啦，唔使揞啊，我識做嘅。花姐，你真係大方嘅啫。啊，花姐，如果你冇嘢做嘅，不如過我度坐下咯。都係你有啲良心。哇！你搞咩啊？打仗啊！啱啦，我搞唔掂啊，我搞唔掂啊！你想整咩啫？幫手啊！我約咗 Madam 上嚟食飯啊，而家你搞到咧樣樣都唔掂咁樣，死啦嚿豬扒！咁你想整咩啊？意粉啊咧，豬扒意粉啊，都爛晒啦！Madam 唔食呢隻㗎，你有冇 Angel Hair 啊？唔係啊嘛，你睇下嗰邊有冇？睇下嗰邊有冇？睇下嗰邊有冇？誒，呢個咪係咯。好彩有啫，好彩有啫。茄汁啊！你究竟知唔知㗎？唔食茄汁㗎，有冇白汁啊？咁巧，白汁啊！喺度有。啊啱啦。咁掂啊？有你喺度掂晒你睇。做咩你？化石咁企喺度唔使喐咩？煮埋餵你好唔好啊？喂，咁應該點啊？抌咗啲番茄啦！抌番茄。意大利粉啊，係啊，我咧特登買咗幾套影碟翻嚟啊，有你好中意嘅茱莉亞羅拔斯啦，同埋我好中意愛柏仙奴啦，仲有哇羅渣摩啊都有，係啊。
肯伯，食飯啦？係。好香喎啲鹹魚！哇，白切雞啊，家有嬌妻咧！喂，揾我啊！喂？咦，你翻咗嚟啊？有啊 ，friend 喎，翻到嚟啊，都唔早啲通知聲。我翻嚟第一時間揾你噶啦喎。我哋幾時落機㗎？晏晝咯。喂，真係估唔到，我哋咁快又可以見翻面啦！有個朋友介紹個 client 俾我，後日去見見。係？喂，咁值得飲杯喎十劃都未有一片。掂啦，你咁 fit，使驚咧？飲晒！ Cheers！ 再嚟啊喂！哎呀！喂，飲剩啊！唔使飲得咁急啩？自己嚟。哇，唔夠爽啊！喂，成支嚟喎，成支嚟先夠爽啊！哎呀，死啦！我飲到塊面興合合啊！我叫人斟杯冰水俾你。但我成身都興合合啊！哎呀！你點啊？使唔使沖個涼咁啊？No。不如我哋去游水咯！冇事啊嘛？你話咩話？我失戀啊！因為對我唔好啦，有大好姻緣噶嘛，又唔珍惜，仲喺度玩到人借晒。好啦，而家冇啦，又扮大方，扮瀟灑，仲話要同人做翻朋友喎。我知道，我其實係中意佢噶嘛，扮嘢啦，扮嘢啦。而家你同 Madam 喺埋一齊啦，係咪抵死啦？而家咩都冇晒啦。咁又未必咩都冇晒嘅，至少仲有我喺你身邊。你講咩啊你？花。我都唔知你講乜。花。喂，唔好講啦，你都唔好啦，唔好啊，唔好花。喂，唔好啊，唔游啦，唔游啦，唔游啦。花。喂，你真係走先啦！喂，唔係，我走先啦，我食宵夜，一陣間翻嚟揾你啦吓。傻㗎！無啦啦話中意人，可以一啲先兆都冇嘅咩吓？可以咁㗎？睇佢死樣啦，飲醉酒嘅咋，冇嘢嘅喎。咁大家朋友講下啫，冇嘢嘅。定啲嚟，定啲嚟，定啲嚟啊！過白車 ，Yes sir。Sir，點解會咁㗎？知唔知而家件事好嚴重啊？
我要見關正良議員。證人入院之後情緒好唔穩定，仲強烈要求一定要會見關正良議員。點解指明係關正良啊？因為佢要投訴 CTO 濫權，違反人身自由，想搞大件事。揾國際人權組織代表關正良議員就最適合不過。證人而家指控 CTO 威逼利誘佢，要佢去誣衊富商連學文，亦都因為抵受唔住 CTO 對佢嘅身心折磨，所以自殺。呢份係證人落教供，全部對 CTO 都好不利。呢單 case 已經唔再係 CTO 內部嘅事。我啱啱收到消息，保安科已經成立咗內部調查小組，會對呢單 case 展開詳細獨立嘅調查。而 in charge 呢一個調查小組嘅會係關正良議員。Sam， 我當然相信你同你班手足，但呢一件事你一定要小心應付。記得份 report 要寫得好好睇睇，後日交俾我。Yes sir。連生，阿咩個老婆同個女管到嗰邊，啲錢已經匯咗過去。係連生，申請翻嚟報表嗰個 list 已經嚟㗎啦。Wallace， 你信唔信有神？我相信萬物係有主宰，但係我唔肯定佢係邊個。如果我話俾你聽，我手上揸住呢個金幣，你信唔信？信。點解？因為你揸住啲咩你自己最清楚，我冇理由質疑你。但係如果我話俾你知，我手上揸住呢個1毫子，咁你又信唔信？我都信，因為手裏邊嘅嘢係屬於你嘅，你有權隨時調換咗佢。我手咩都冇，咁你真係信錯咗我。我冇信錯，因為隻手係屬於你嘅。你中意攞啲咩出嚟，幾時攞，完全由你話事。我冇權，亦都冇理由去質疑你。你睇嘢睇得好透徹 ，Good，I like it。因為我知道，我手上擁有嘅就係權力同埋真理。我有能力擁有我中意嘅嘢，去做我中意做嘅事。冇人可以喺我之上。我要光就有光，要電就有電。因為我知道，除咗上帝同我之外，冇人可以有呢一種 power。如果我咁講，你信唔信？我信。